打開哇 Woody 玩具狂人啊，亦都係 Dark Knight。今次講下 He-Man 嚇，呢個電影版今次咧忍唔住就入咗 He-Man 啦，同埋骷髏魔㗎。咁啊 I got the power 啊，呢啲都係童年回憶啦。咁所以一次過仲入埋咧，即係冇彈貓同埋紙炮嘅。不過紙炮就唔係電影版咯，係啦。咁咧睇下 box art 先啦，box art 靚㗎。不過空間有限咧，即係影咗就當 keep 咗啦。咁我都會冇辦法留唔到盒啊。OK， 咁 He-Man 依家除咗 3D print 嘅話咧，個頭雕其實都冇得輸嘅。不過得一個頭雕咧，我覺得就爭啲。咁同埋依家咧入尾換嘅店鋪都越嚟越少啦。咁冇計啦，都係要食啲炒價都冇計㗎啦。個 box art 有誠意㗎，同埋咧佢嗰啲嘅甲咧係分件嚟嘅，同埋心口嗰個十字咧有少少半透明嗰個嘅，好似寶石紅咁嘅靚嘅，開嚟睇下先。兩對手，一把劍，咁好似電影版冇盾牌啩，或者係再出另一款。頭先講咗啦，佢連嗰啲釘咧，嗰啲嘅鐵釘咧，佢都上埋色俾你，有黑係靚嘅呢個，因為 Mattel 不得了。OK， 個外形都威武嘅。咁最主要咧入去咧，因為睇咗 Hot Toy 之後咧，即係都 Hot Toy 包膠，咁啊可能未必夠長壽啦，又貴啦，咁不如話入 Mattel 算啦。咁佢嗰個裙腳咧係軟膠嚟嘅，唔會影響可動，咪熱接辦嘅呢啊。咁佢嗰個嘅前臂嗰個嘅護臂嗰啲咧都係分件嚟㗎嚇。咁側平佢冇問題啦。咁腰嘅可動啊，其實都好好嘅，同埋好自然嘅。咁所以佢嗰啲 body 個可動咧都係大大嘅改良㗎嚇。熱接板咁啊，手瓜起剪之外咧，咁啊雙關節都算係咁啦。OK， 因為佢有嗰個前臂嘅護甲咧，多少影響咗。咁大髀咧都雙關節嘅，都屈得好貼服嘅。咁啊大字馬冇問題啦，咁啊41字馬又係冇問題嘅啊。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個可動咧，如果係10分滿分，俾10分㗎。咁又有 close up 個外形咧，仲有條頸啦。你唔好諗住佢大大隻嘅個胸甲咧，仲有個膠頭髮，但係個可動頸可動唔錯嘅，眼都有神。咁就係我覺得美中不足就係咧，可能冇盾牌啦，因為始終未睇電影唔知道。同埋佢嗰個嘅手腕可動係幾好嘅，但係反而咧，我覺得嫌佢係捽唔實嗰個拳頭啫。有啲時候個拳頭都會易甩出嚟嘅，咁呢個係少少毛病啦。咁接地咧就冇得輸嘅，又係接地冇得輸。咁掹劍嘅姿勢擺下 pose 先 ，pose 又係一流嘅呢。不過當然啦，你要擺靚啲，一定要用腳架啦，如果唔係會 PK 嘅。骷髏頭保持我力量，我已經充滿力量啦。OK，I got the power。OK，very good。咁我覺得手嘅造型都 OK 嘅，係啦，即係最美中不足都係得一個頭啫。咁呢度學阿樂啦，霸王神劍嘅姿勢，霸王神劍 Conan the Barbarian。咁所以有時我都唔知道邊個啟發邊個啦，因為 Conan the Barbarian 嘅漫畫其實都畫咗好耐嘅，咁啊又係啦，我又學阿樂嘅啫，擺下款 ，yes。咁所以其實阿樂阿 He-Man 咧童年回憶，好啦，呢度骷髏魔 Skeletor。咁呢一隻咧，其實我之前Netflix 都入咗嘅，同埋懷舊版都入咗嘅。咁佢呢個一個少少彈係咩咧？嗱 box art 好靚啦。少少彈就個斗篷係硬膠啦，咁但係有原因嘅，因為嗰個嘅斗篷咧，佢都有一啲嘅黑線啊 ，OK， 都有啲雕飾喺度㗎。咁如果你用布嘅時候，未必做到效果，所以焗住用硬膠。咁開箱睇下啦，同樣都係兩對手啦，同埋有個支魔杖啦。咁啊用羊頭嘅，有時羊頭係代表魔鬼啊嘛。咁佢嗰啲嘅骨嗰個骨感咧非常好嘅，無論嗰個嘅權杖啦，或者骷髏頭魔個頭。同埋今次嗰個突破係咩咧？我冇搞錯，今次應該首次個下巴喐得㗎，下巴可動嗱，頸可動都好唔錯。而家仲加埋個下巴添，更加不得了。嗱，頭先講咗骨感一流啦，下巴可動嘅。爭少少係咩咧？個頸嗰度露咗餡，佢本身油咗黑色㗎啦，但係頸嗰度仲有藍色㗎嘛，所以油多少少，即係自己由黑條頸上邊咧，裝位咧
咁就唔會一打開嘴就變咗藍色咁樣啦。咁我哋睇下嗰啲嘅雕刻啊、浮雕啊，嗰啲甲嘅浮雕咧係冇得輸嘅。頭先講咗個斗篷啦，後邊因為有啲係雕飾，所以就用硬膠。但係如果你問我咧，我都其實都係想用布會好啲咯，因為個感覺會象真一啲嘅。咁可動一樣，我就冇刻意去對比咧，佢同 He-Man 個 body 係咪同一個模啊？咁但係可動都係冇得輸嘅，仍然可以大字馬啦、一字馬啦。你見到其實 close up 咧，佢嗰啲甲嗰啲嘅細節咧，真係一流嘅，可以慢慢欣賞。腰可動又係好自然，所以我中意佢今次嘅高可動啊。雖然大隻，但係高可動同埋動作自型啦，動作自然啦，外形嘅美觀咁嘅接地係冇得輸，咁又一流嘅呢。咁支權杖好算翻埋，最中間嗰粒紅寶石咧，都有啲半通透咁樣嘅，唔錯啊！有時影下啲硬照啦，咁樣會打下燈咧，打燈又有唔同嘅效果㗎。我有時用埋啲 backdrop 有唔同效果㗎，因為 box art 裏邊咧有啲 backdrop 可以俾你影相。咁冇辦法要下腳架啦，應該可以威武啲嘅，唔係好夠時間擺款。有時擺款都係需要時間慢慢執靚佢嘅，影相啲角度慢慢執靚佢咁解啦。咁好可惜，啱啱嗰個嘅Comic-Con啦，首屆香港 Comic-Con 咧，竟然冇 Mattel。不過講真，就算有 Mattel 咧，佢賣親嘅嘢都應該唔會平嘅咧，會場入邊。咁一打咗橙燈，用埋嗰個 box art，呢度又打咗一個藍燈，咁個邪氣更加逼人邪氣滿分。咁我覺得就 back 咗，咁試下唔同燈嘅效果咯，綠燈啦、紫燈啦，呢個青光。呢個應該係橙，唔記得咗啦。光啲，紅燈、藍燈，咁色隨尊便。我覺得藍同埋紫係最襯。咁又冇大貓啦 ，Battle Cat。咁呢一隻咧，哇威武好多，比 Netflix 嗰隻。咁你復刻嗰個更加係蠢蠢地啦。咁你 Netflix 嗰個陣間會對比嘅。咁呢個咧就係紙炮。咁其實咧我都俾現時點嗰個嘅師兄咧誤導咗少少，我話要一對，佢話有啊，咁有啊，我諗住係電影版嗰個啦。其實呢一個咧係一個改良嘅 New Eternia 嘅紙炮，係靚嘅，但係就唔係電影版咯。咁但係如果你想一對嘅時候咧，呢個其實係襯應該點講咧？去對比 Netflix 嗰個更加好嘅，因為同 Netflix 嗰隻咁大隻，開俾你睇你會明白嘅。咁個師兄就講咧，呢個要喺官網度訂㗎，咁樣所以就會貴啲。咁你俾你睇下佢個真身咧，佢又真係貴得有道理，因為佢用電鍍式，呢個魔幻紫佢副甲都係嘅，好似魔幻青咁樣，魔幻綠色，所以又真係冇計，佢可能貴得都有道理嘅。咁佢用橡筋啦，好似懶環保咁，用啲紙條，個 Panther 個 Savage Cat，He-Man 嗰隻係 Battle Cat 啦，咁個 Savage Cat。野蠻的炮咁咧，本身咧師兄就話佢隻眼會追眼嘅，原來冇喎，俾佢又呃咗添。哎呀，真係啊！佢話一對玩一齊追眼，但點知冇追眼嘅，不過靚嘅佢有神嘅，好威武，真係好威武嘅呢。同埋佢貴啲嘅緣故咧，你會見到佢嗰個嘅甲嗰啲嗱，依家手掌可動一流啦。甲嗰啲又一定分件嚟啦，同埋有分色嘅有鐵色啦，有青綠色啦，咁後腿可動好多關節你睇到啦，都係要接班啦。咁反而一陣間嗰隻 Battle Cat 啦，因為價錢會平啲，跟翻電影版嘅時候咧，就反而要自己補色嘅。好啦，我哋睇到頸可動呢啲冇問題，不過我嫌佢擰左擰右嗰個幅度唔夠啊，佢向上向下 OK 嘅，擘大口都要接班，冇蛀牙。OK， 但係擰左擰右嗰度就爭啲啦，即係做唔到啦。有時呢幅圖嘅動作，咁呢支矛啦，跟埋支矛都型嘅，咁有少少嘅石器時代咁樣啦，或者係南美嗰種嘅匕首風，咁個頭罩吸落去靚嘅，特別拍得埋嘅時候咧，眼露翻出嚟好有神嘅，幾威武。
咁我都覺得無論呢個外形啊，同埋嗰個嘅霸氣，真係冇得輸嘅。咁所以坐骷髏頭魔上去咧係一流嘅。咁當然啦，其實如果跟翻漫畫版嗰隻骷髏魔咧，會更加襯嘅。咁但係依家咁睇咧，電影又好似未出紙炮住啊。咁但係依家咁樣 cross over，我覺得都 OK 啦，因為都真係貴啊！呢個都成5魚5草啊。咁啊嗰支矛再加埋個權杖，咁啊 perfect。咁呢個有啲失焦就算啦，唉，唔搞咁多啦，冇辦法嘅呢。因為有時一唔夠光，可能就會失焦嘅。咁但係唔搞咁多啦。好啦，試下唔同嘅效果。話依家唔打燈嘅時候咧，揸上手咧，咁個重量啊，個質感都好實在嘅。咁到 Battle Cat 啦，就係武打貓。當 He-Man 變身之後咧，佢都會將武打貓變咗一個 Battle Cat。咁又係開箱嚟睇下先。咁其實入過 Netflix 嘅，咁但係始終依家有電影版嘅時候，入咗電影版 He-Man，咁你冇理由唔入電影版嘅 Battle Cat 噶嘛，係咪 ？OK，咁開嚟睇一睇，好啦，你看一看嘅呢。好，咁你見到頭先我講咗嘅，其實佢嗰啲嘅鐵圈嗰啲咧，全部一件過啤出嚟咧，咁就要自己用啲水油保色會更加好咯，佢有啲黑線嗰啲都靚嘅，但係個鐵圈成日係膠，要自己油翻佢啦。咁加啲手工，咁會更加 detail 嘅。咁呢個遲啲會做嘅。咁而家試下啲可動啦，又係冇得輸嘅嚇。咁同埋我覺得最好係咩咧？佢個外形加嗰個霸氣我已經充滿力量啦！貓掌、虎掌 ，OK， 可動好好，夾胸擘開，夾胸擘開，霸氣同埋呢個梗係真係追眼啦！睇嗰隻眼追嚟嘅，好開燈睇清楚，會追眼嘅。擘大口先追你追眼，睇唔睇到？咁呢個真係無價啦！追眼，哇，係啦，好可惜紙炮就冇追眼咯。嗰個師兄話咩追眼啫？有時有啲嘢都係要自己 fact check 咗，今次俾人坤咗。雖然係靚，但係都俾佢坤啊嘛。好，咁呢個追眼冇得輸啦。咁其實如果對比 Netflix 咧，咁就 Netflix 嗰隻就太奪啦。咁所以我入呢隻係應該嘅。但係我聽阿 friend 講咧，而家追眼望住你嘅。聽個 friend 講咧 ，Netflix 嗰日都炒得好勁。咁 Netflix 係夠大隻嘅，係大隻少少添啊。咁因為我冇放入 display 咧，咁就好似傻仔咁樣，傻仔同埋個罩係一個假眼嚟嘅。咁所以佢依家個電視電影版咧更加靚啦。即係有個窿俾你突出嗰隻水晶水汪汪的眼睛。咁電影版呢個水汪汪噶嘛。同埋個樣威武好多，右邊嗰個咧好似食咗屎咁樣呆咗咯，咁但係戴咗頭盔係型嘅，咁嚟 size 嚟講咧，其實應該 Netflix 右邊嗰隻咧配頭先個紙炮咧個大細會更加 match 嘅，咁但係正如我之前所講啦，咁因為 Netflix 嗰隻我都好似係冇紙炮嘅，咁亦都入唔到紙炮，咁所以咧個新嘅系列咧。New Eternia 咧入咗呢隻紙炮就愛嚟同電影版嗰個 crossover 玩住先。睇唔睇到嗰個十字咧 ？He-Man 心口透明件嚟㗎，油黑㗎。我已經充滿力量啦！試下唔同嘅燈效啊，或者唔同嘅 backdrop 啊，唔同嘅 filter 都有唔同感覺嘅。我哋戰鬥中，劈咁有時即係我哋呢啲 kiddo 即係又有啲回憶無價啦。咁有時濕濕地招都唔理咯，玩咗先咯。咁啲 box art 都靚嘅。咁真係呢個紙炮我唔捨得抌住個盒因為佢有埋嗰個皮箱啊，紙皮箱啊，咁留住先咯。咁但係He-Man 同埋呢個 Skeletor 骷髏魔咧，咁就算啦個盒，咁影咗相抌咗佢先咯。如果你歡迎上去分享，請 like share subscribe。嗱，聽日就上畫啦，希望套戲好睇啦。如果你歡迎上去分享，請 like share subscribe。多謝各位，拜拜。